由郭偉康體育總會主辦忽必烈文化講座，忽視了的文化必須列出來。今日我哋請到我哋嘅客席教授鄧家就博士。鄧家就博士係香港史學會嘅總監，兼任大學講師，專治香港史、佛教及信俗文化、金石文獻等研究，致力向公眾推廣歷史教育。著有《香港華籍名人墓誌銘》、《港島篇》、《香港佛教史》、《百行義為先》、《東華義莊120週年史略》、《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良查》、《長洲朱建順祖族譜》、《香港地區部》、18區文藝地圖、《觀音山凌雲寺志》等書籍近30多種，曾榮獲第11屆香港書獎及第29屆香港印製大獎。近年積極推廣各類歷史及文化教育，建樹良多。今日我哋請到鄧博士嚟到咧，為我哋講述一下習俗賀誕習俗與香港嘅社會民生。我哋有請鄧博士。大家好啊！首先多謝郭偉康師傅。大家好，首先多謝郭偉康師傅嘅邀請啦。剛才佢嘅介紹咧，就前邊嗰啲係我俾佢嘅，後邊嗰啲咧係佢自己加落去嘅嚇。見樹良多唔及講，即係做過啲嘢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即係多謝佢邀請。佢話咧，被忽略了嘅文化咧，必須列出來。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偉大嘅使命。咁所以咧，佢嘅邀請之下咧，當然係要鼎力支持啦。我知道咧，之前咧已經有唔同嘅講者咧係應邀咧係上嚟響應郭師傅嘅號召咧，就分享佢哋喺歷史文化方面嘅一啲見解。我喺之前咧，我都有見到個名單，同埋有啲咧都係我哋好熟悉嘅老朋友啦。知道裏邊嘅內容咧都係相當豐富。今日我通盤活咗啦。淨係只能夠好簡單咧，同大家係分享一啲香港本地賀誕嘅一啲資訊。而當中嘅資訊咧比較着重咧，可能會講呢啲誕背後咧，同我哋香港史或者社會文化嗰個發展咁樣。所以我哋咧就會輕輕好快速咁樣咧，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咁賀誕習俗咧，喺我哋嗰個影片裏邊咧，都準備咗一個少少嘅 PowerPoint 啦咁樣。我哋經常咧都會講一啲嘅喺香港尤其是近呢20年咧，因為有咗非物質文化遺產呢一個嘅項目之後咧，我哋對於以往嘅節慶誕咧嗰個認識咧係多咗嘅，而且嗰個認識亦唔淨係停留咧喺嗰個拜節方面。當我哋要講賀誕之前咧，首先咧我哋都講幾個字眼先。嗰幾個字眼咧聽落去好似係相同嘅，或者好接近嘅，但係實情咧係有啲分別。所以我哋首先咧就拎咗，我就揀咗5個字。5個字咧就係節慶誕俗照呢5樣嘢。首先我哋都分一分佢先啦，咁樣。好多時我哋會將佢哋撈埋。節慶誕，節其實乜嘢叫做節咧？節咧當然其實係我哋咧傳統歷法裏邊咧，就係喺嗰度節出嚟嘅東西。所謂節係其實同個時令係相關嘅。一年到晚，我哋咧有一啲唔同嘅節。例如我哋講24節氣，其實節就係喺呢個字度出嚟。24個節氣，一年365日，我哋以太陽嗰個嘅運行嚟計。365日當中，我哋就大約係將佢分成咧每15日就一個節。因為以月嚟計咧，就因為我哋一年有12個月啊嘛，所以通常就第一個咧就叫做節。喺個月嘅中間，即係隔咗15日之後咧，嗰個叫做氣。節氣又叫做中氣。一個月嘅中間嗰個咧就叫做氣。所以一節一氣，就形成咗我哋古人嘅周期。呢個咧你唔好睇小佢喎。你話我哋你話呢啲係農業社會嘅嘢啫。實情我哋今日都有用嘅喎。例如
我哋去到某一打開個通勝，行到去某一個位，我哋就知天時嘅變化啦。譬如話近日大寒啦，我哋知道咦係喎，跟住就開始凍咯喎，而且係唔係一般嘅凍喎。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氣候，係一個週期。你跟住佢去行嘅話咧，咁我哋即係中國嘅文化當中好重視咧，不時不食啦，同埋咧唔同嘅季節咧就要做唔同相對應嘅飲食啦、活動啦，甚至係運動啦。咁所以原來你睇住嗰個時間去做咧，其實係同我哋嘅養生係有直接嘅關係。好啦，咁呢啲節咧由我哋講你冇扯咁遠啦，咁講翻啲誕慶嘅嘢啊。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其實我哋每半個月咧係有一樣嘢叫做做牙嘅。做牙即係農曆嘅16同埋咧係初二咧，我哋就會圍埋一齊食飯。今日我哋喺呢個上環有啲所謂老鋪啦，我哋睇新聞過年嘅時候都好中意睇佢哋開年嘅。啲老鋪頭點解要有開年啊？因為嗰日叫做牙。牙嘅意思其實就係指每15日，每15日我哋就當一個週期。所以以前咧，我哋去計數咧，就會用15日為一個週期。大家咧，老闆就同你食飯啊，咁你唔好以為真係食飯喎。其實咧，拜神嘅喎，我哋要先拜咗神先，曬完神晏晝就一齊坐埋食飯。食飯咧，其實用今日嘅詞語咧，其實就捽數啦。喂，你上嗰半個月未搞掂嗰啲嘢，你知唔知啊？咁你嚟緊呢個半個月咧就好緊要啦，你就快啲追翻佢啦。或者嚟緊有咩事？所以其實你用今日嘅詞語係工作會議，但係點解係要以15日嚟做啊？因為我哋嘅節氣就係以15日為一個，咁所以節咧就係指有時間性嘅嘢、週期性嘅嘢。所以清明係一個節，重陽係一個節。咁但係後來慢慢咧，就當然亦都將某一啲人嘅紀念日嘅放埋落去。咁所以後來我哋其他嘅啲節慶咧，我哋有時都會叫做節。其實節本身應該係同嗰個時令咧係有關，係週期嚟嘅。你去到嗰度你就要做呢樣嘢。所以春節係咪行到初一，咁我哋就知道我哋要準備過年啦，我哋就要做過年嘅嘢啦。端午我哋就知道要做端午嘅嘢啦。哇，興啦！興啦喎，興嘅意思咧，佢係本身冇時間嘅，佢本身冇時間。興嘅意思就係佢發生咗一啲值得紀念嘅事情。咁譬如話生仔，咁你咪興咯，係嘛？我哋慶祝佢生仔啦，滿月啦，或者結婚嗱，我哋唔知我哋自己幾時結婚㗎喎，我哋行到去嗰陣時先至知㗎啫喎，我哋本身唔知。不過因為嗰個興出現咗，我哋之後為咗喺同一日紀念翻佢。咁所以就結婚本來係嗰日，但係跟住有結婚週年啦。咁所以生日咧，我哋淨係講話要慶祝啦，慶祝生日點解？因為佢嘅生日本來就已經過咗㗎啦。不過唔係喎，因為週期嘅關係又翻嚟喎。於是我哋就同你紀念你生日嗰日嗱，咁所以嗰個咪要慶咯。咁而家通常就係指咧喜慶嘅事情我無論係生日啦，或者咧攞獎啦。結婚啦、生仔啦、60大壽啦等等或者我哋啲公司所謂週年慶啦、幾多週年啦，嗰啲通常都係大年啦、5年啦、10年啦，咁咪慶咯。所以佢嗰個時間咧，就嗰個週期咧，就唔係由個天氣去決定嘅，而係由我哋發生嗰件事嚟去決定嘅。咁嗰啲週年慶咧就係呢類。誕咧，誕又好有趣喎。又唔係人人都叫得做誕㗎噃，我生日唔能夠叫做誕㗎噃，通常係指咧神靈或者偉人佢嘅一啲紀念日唔一定淨係生日，但係生日必然係。如果佢係偉人，如果佢係神靈嘅話，佢嘅生日佢就會係成為咗誕嘅。後來另外有一啲佢重要嘅日子，我哋都會話，譬如觀音誕，一年有4日㗎喎。一年一個年度裏邊4天，4日都係生日咩？唔係，佢其中1日係生日，但係其他嗰啲有佢咧出家啦、修道啦、成佛啦，原來咧嗰啲都係緊要日子，所以嗰啲日子咧我哋就要紀念佢啦。咁嗰啲就叫做誕。咁所以我哋而家好多嘅活動咪就係拜神咯，關公誕、包公誕、天后誕，咁就係嗰個神靈嘅生日。咁人有冇啊？咁咪國父壽神咯。我哋以前細個放假嘅，咁另外仲有嗰啲
聖誕節咯，咁因為要紀念佢啊嘛，咁所以咪就有個誕嘅呢個紀念日啦。好啦，仲有一個字喎，叫做醮啊。醮咧就比較特別啦。醮咧其實就係祭祀嘅儀式，不過呢個祭祀咧原來都有週期嘅。佢通常係有一啲特定嘅日子。嗱，例如我哋香港嘅新界，絕大部分嘅醮咧都係冬天嘅。咁尤其是嗰啲叫做尋恩醮或者係太平清醮，佢絕大部分都係喺秋冬嘅時間。用我哋新歷計嘅話，一般都係9月之後，到農曆年之前即係9月到12月之間。12月已經好後㗎啦，但仍然有嘅。咁到時就會好大型、好隆重咁搭個棚啦，咁然之後請個神出嚟啊，有人請人做戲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叫大型嘅祭醮。大型嘅祭醮，好啦，咁另外仲有啲醮咧，呢啲醮咧，呢啲大型祭醮咧，佢係有週期嘅噃。嗱，好似香港咁最密嘅，咪就係長洲咯，佢1年打一次醮嘅。咁另外仲有一啲咧，就係新界嗰啲咧，就隨歷啦，3年一醮啦，5年一醮啦，10年一醮啦。咁最長咧，以香港計，最長係60年。上水廖氏60年，咁即係話一個人咧能夠參加到2次咧，其實咧都唔容易㗎啦。咁古人嚟講啊更加難添。咁你話點解嗰啲醮要每個地方嘅時間？唔係你拜神喎，唔係應該即係成日都要拜咁？其實就同嗰個地方嘅時間咧，同埋遇上嘅災難性嘅嗰個危急度咧係有直接嘅關係。例如第一個。點解長洲太平清醮年年都要打？因為佢哋喺海度。咁每年嘅舊時每年一打風，咁咪死好多人咯。因為以前嗰啲艇係木艇啊嘛，水上人嗰個艇係好輕嘅，舊時嗰啲木，所以一有大浪冚埋嚟，或者個風一捲起跌翻落嚟，個人就冇㗎啦。咁新界唔同喎，新界咧我哋住屋話大部分我哋都叫做有瓦遮頭喎，所以就算風雨幾大都好啦，佢個傷亡相對性咧係冇海邊咁嚴重。咁所以對海邊嘅人嚟講咧，傾傾下偈，琴日同佢傾下偈，今日遇上颱風就冇咗啦呢個人。咁所以對佢哋嚟講咧，嗰啲朋友街坊佢哋個死亡率高咧咁所以咧我哋每年都要超度佢。我哋亦都要每年去祈神，祈請神明咧幫助我哋，保佑我哋，等我哋咧係能夠平安度過各種嘅風風雨雨咁。咁但係陸地嘅農業社會相對咧安定啲。咁同埋咧，每次打一次醮咧，其實要使嘅錢咧係好多。咁所以舊時嘅人嗰個生活環境咧，唔係話你年年打醮，雖然有需要啫，咁但係都好大負擔㗎嘛。咁所以咧，我哋將佢拖長啲。即係話3年啦、5年啦，乃至到10年啦，我哋將過往10年過身嘅人咧，我哋儲埋一齊，咁我哋咧下一次咧，我哋一齊咧做個召會酬神嘅時候，亦都超度佢哋咁樣。咁所以咧，呢啲醮咧就係有時限嘅，但係呢啲時限咧係由嗰個嘅家族或者地區咧係去決定。好似今年啱啱我哋即係以農曆年嚟計，啱啱我哋過咗一個好大嘅元朗8年例醮，咁佢話10年一醮，咁今次咧做第10次啦，就8年大醮啦。咁嚟緊亦都會有10年一醮嘅，就係元朗鄧氏啦即係喺24年裏邊。咁呢啲咧就係隨住個家族咧，咁佢哋自己嘅地區去決定啦。因為有咗節慶誕醮呢啲活動，如果我哋淨係自己喺屋企話，今日觀音誕，咁我哋喺屋企有個觀音壇嘅，我自己拜。咁呢個係一個咧係家庭式嘅賀誕，你都係賀咁但係你會知道喺個社會裏邊咧，神靈對我哋嘅社區係影響好大嘅咁甚至咧舊時我哋冇醫療啦、冇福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大部分嘅嘢咧都係求神靈幫我哋嘅啫。咁所以咧喺舊日嚟講，節慶誕醮咧係大事。既然係大事咧，我哋就唔淨止自己喺屋企度拜，我哋亦都需要去以示隆重，我哋就要去廟嗰度拜。於是，我哋就有好多嘅準備。咁呢啲就形成咗我哋所講嘅風俗習慣咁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我哋好多人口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唔係淨係廣東人，亦唔係淨係水上人。尤其是我哋自古以來都係一個所謂移民城市，即係話中國大江南北嘅人
佢哋為咗各種原因做生意啊，或者係咧其他嘅出外讀書啊，或者係點樣都好啦，佢哋要嚟香港或者經香港出去，所以呢度咧就帶嚟咗我哋五湖四海嘅人嘅一啲文化啦。佢哋會嚟呢度定居啦，佢哋嘅人嚟呢度定居咧，佢除咗佢有兩樣嘢要做嘅個過程上，一咧就係佢要同化，同化嘅意思即係佢嚟到呢度，佢呢度嘅生活同佢哋以前係唔一樣嘅，咁所以佢必須要接受呢度嘅生活習慣，至少你嚟到呢度我哋會打風，我哋會落雨，我哋濕氣重，於是佢咪要飲涼茶咯。你諗下，離開廣東邊有人飲涼茶嘅啫？其實但係佢嚟咗佢就要飲啦，因為佢喺呢度生活，唔想都唔得嘅。咁調翻轉啦，佢亦都因為係移民過嚟喺呢度咧，人生路不熟，所以佢又會帶住家鄉嘅一啲習慣翻嚟。雖然我哋出街食嘅係廣東菜，係好清淡嘅相對其他地方，但係翻到屋企咧，我哋都整翻啲家鄉菜，可能咧包下餃子啊，食下呢個鹽焗雞啊。食下呢一個肥豬肉啊！呢啲唔係我哋廣東平常嘅菜式嚟㗎喎咁所以喺過程裏邊，佢會帶嚟自己嘅文化，但係又吸收當地嘅文化。咁而當中咧，呢啲人因為佢嚟到嘅時候，佢其中一樣好重要要帶嚟嘅咧，就係佢哋嘅神靈。因為畢竟人生路不熟，你話呢度雖然有神靈，我哋都拜，但係始終係感覺好似我哋家鄉嗰個咧就熟悉啲咁於是咧就將家鄉嘅神靈啦，同埋佢相關嘅風俗就帶嚟香港。所以香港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我哋係匯集咗大江南北嘅信仰、民間信仰、各路神靈，其實都匯集晒喺香港呢個地方。咁於是就會受到咧佢哋呢啲拜祀嘅群體，同埋呢度嘅生活習慣。同埋呢度嘅一陣間會講啦，財力等等嘅原因咧，係造成咧佢對嗰個神靈信仰我哋今日關鍵係講神靈信仰啊嘛，嗰個尤其是賀誕啊嘛，咁點解佢哋同樣都係天后誕，點解佢咁拜咧？點解嗰個人有另外一種拜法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鄉下唔一樣咯，所以福建人佢咪叫天后做阿媽咯，媽娘咯。但係我哋廣東人，我哋就好尊重啦，我哋叫佢做天后啦。咁點解？因為我哋個群體唔一樣。如果你仔細去留意下，譬如潮汕人啦、福建人咧，佢哋燒嘅紙錢即係衣紙同我哋廣東人係唔一樣嘅。大金喎，我哋叫，我哋冇喎，我哋就廣東人就叫金銀就金銀㗎咯噃，係嘛？同埋睇嗰隻紙質啦、盤嘅形啦、顏色啦唔同。咁你話我哋拜嗰個都係同一個神靈啫，你唔好理我哋鄉下用咁嘅方法去拜咯，咁呢個咪保留咗佢哋嗰個風俗咯。好啦，咁跟住我哋落去睇啦嗱，因為今日佢郭師傅話要講下同我哋社會民生喎，咁我哋於是講賀誕，咁當然唔係賀我啦，係咪？係賀神靈啦。咁神靈嘅生日或者佢嘅紀念日，我要賀佢啦，咁嗰個咪叫做賀誕咯。但係個問題係賀誕其實係受一啲影響嘅喎，天時地利人和時代啦，舊時同埋而家好明顯係唔一樣啦。我哋嘅地緣嘅意思就係原來佢喺鄉下嘅時候好隆重，可能嚟到香港，因為我哋城市化，我哋住單位，我哋唔係住圍村，所以我哋賀誕嘅空間我哋都減少咗嘅喎，咁受地緣影響咯。所以我哋有啲誕喺邊度做咪 book 個球場咯，喺個球場嗰度同政府申請，我哋做幾多日之後你要還原呢啲，我哋咪就受地緣影響咯。族群同樣都係拜神，不過唔同人去搞嘅咧就唔同咯喎。廣東人就簡單好多嘅，潮州人佢哋有好多會社專門去做呢樣嘢嘅，福建人又有福建人嘅自己一套嘅喎，咁所以呢啲就叫族群。雖然都係拜天后，但係我哋個方法就好唔一樣。咁當然啦，更加實際要講就係，除咗天時地利人和，政理有冇當時有冇錢都係好緊要啦。我係要拜神啫，不過我哋經濟力唔高，咁所以就算我要搞，我哋嗰個嘅能力同埋規模就受限制啦。係嘛？以前有冇話我細個未見過啦？有冇見過人破單攞啲紅酒去啊？我細個未見過啦。但係而家會嘅喎，我哋揀咗幾支靚嘅紅酒去喎，攞嚟拜神喎。咁呢啲咪經濟能力唔同咗啦？係嘛？攞個咩嘢好靚嘅盤菜我都見過喎，訂個幾千蚊嘅盤菜係供俾神嘅喎。咁
以前邊度有㗎？我哋細個係嘛好簡單嘅啫嘛，經濟能力好咗咯。咁另外咧，仲有就係話，而家我哋要搞賀誕咧，其實都好受呢個政策同埋教育影響。教育水平高咗啦，咁大家有啲覺得，哎呀唔好咁勞師動眾啦，或者教育就話，我哋要環保啦，我哋簡單啲啦，唔好我哋燒咁多嘢。政策就係話，俾唔俾你都係一個問題喎。我唔租個場俾你，或者要你搭個棚，而家同你講喎，唔好用竹棚啊，改做鐵架啦，安全好多啊，佢覺得咁呢啲咪係政策咯，佢唔俾嘛，唔俾。有冇留意盂蘭燒嗰個桶啊？而家好難揾㗎。呢2年之後，而家唔係好見喎嗰個桶。以前係自然，唔知邊度嘅自然會走出嚟嘅喎個桶。而家呢2年有，但係少咗喎。5個變翻變咗2個，可能2個嘅變咗冇喎。咁呢啲咪就叫做政策咯。好啦，你睇翻呢個圖，意思即係我哋講咧我哋拜唔拜神，首先我哋受呢一啲嘅影響先，天時地利人和環境。好啦，如果我哋對神靈嘅需求越高，嗰個賀誕嘅規模形式就會越大。咁好易明啦。咁但虛線係指咩？規模大啫，但係都仍然係受嗰個時代地緣族群經濟能力。例如以前冇人干預，你咪中意燒到夠嘅年代咯。但係個問題係，同樣都係拜神，點解廣東人拜得咁簡單呢？仲咁買份簿就算㗎啦。係嘛？斬盒燒味擺喺個地下，咁插2個蘋果，篤完就拜完就算啦。但係點解潮州人佢哋要另外整個社？係嘛？1年淨係為做一個誕啫。不過咧，我哋就買個單位去籌備喎，咁即係好隆重、好大件事喎。咁點解廣東人會？因為佢個文化唔係咁咯。潮州人、福建人點解係啊？因為佢離開咗家鄉啦，所以佢嗰個團結力量又唔同咯。佢嘅對神靈嘅需求理解，咁對神靈嘅需求嘅意思係咩啊？第一，我哋生命上有好多危機，於是我哋需要神靈嚟保佑我哋。第二就係話，原來以前嗰啲神靈咧，尤其是嗰間廟啊，佢唔係淨係拜神嘅。間廟其實咧係提供咗好多社會福利嘅嘢。原來咧好多細路仔冇書讀，我哋喺啲香油錢度揾個請個老師翻嚟幫我哋教下啲細路仔食下字啦。好多人病喎，我哋請個醫師翻嚟贈醫師藥啦。咁所以原來以前廟宇就係舊時嘅社區中心、福利中心，所以我哋咪依靠神靈咯。其實我哋係依靠冇呢個神靈就唔會有呢啲服務提供嘅。咁需求大，所以1年到晚，神靈照顧我哋，生理心理都會保佑。咁所以佢生日，咁我哋梗係要做啲嘢，係嘛？表達我哋嘅敬意。所以我哋細個成日都有句説話講嘅喎，飯可以唔食喎，神可以唔拜喎。就係咁解啊嘛，因為佢1年到晚照顧我啊嘛。咁佢生日啦，我哋梗係要去啦，我哋梗係要支持捐錢啦，做召會啦，食飯啦，目的都係咩？人神共樂，感激神靈，咁個賀誕咪大咯。咁但係你隨住我哋時代改變啊，經濟改變，政策改變尤其是我哋嗰個嘅社會福利好咗啦，好多嘢我哋唔需要靠神靈啦。我哋有病，我哋去排，至少我哋去排街症都唔會冇得睇醫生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喺廟宇做呢啲嘅時候，我哋咪好似感覺上對神靈嘅需求咪降低咗咯。咁於是我哋對神靈嗰個拜神1年到晚，可能就係年頭啦，農曆年頭我哋咪走去拜神，祈求神靈保佑。咁年尾我哋還神。咁中間如果有乜特別嘅時候，我哋先入去㗎啦。如果唔係，其實都唔得。咁變咗而家個賀誕就簡樸咗啦。都係觀音誕生日。咁不過咧，而家我哋最多就係去廟裝個香，買份簿咁就算，未必真係會搭個棚啦。咁所以咧，呢啲就係影響。咁最後就俾大家望下2張相啦。咁就係話，其實以前我哋對神靈嘅需求大，拜神需求大嘅原因就係生命威脅大。咁當然呢個同科技同埋我哋當時嘅經濟環境有關啦。咁頭先啱啱講嘅福利啦，係咪社會福利？而家喺70年代開始，政府包攬晒啦。咁所以我哋好多嘢就唔需要依靠，唔需要麻煩到神靈。咁所以我哋對神靈之間嘅感覺上對佢嘅需求就降低咗咯。咁另外仲有一啲群體亦都改變咗啦。你睇下呢隻船啊，其實呢隻船就係嗰陣時我哋去天后誕嘅時候咧，2月23
呢個3月23嘅時候咧，呢個天后誕，咁佢咪要啲艇家以前水上人就坐晒船咧，就張燈結綵咁樣就去大廟嗰度拜天后。你諗下，我哋今日仲有幾多水上人咧？咁所以以前好盛大嘅喎，但係水上人嗰個族群越嚟越少啦嘛，得翻幾個地方，仲有喎，佢真係水上人都好咧，佢唔係真係住喺個船度喎，佢而家係夜晚翻屋企嘅喎，係日頭去捕魚嘅時候落船啫噃，咁所以其實呢啲唔係話嗰個賀誕唔係我哋對天后唔崇拜，而係佢冇咗呢個群體，佢拜嘅方法亦都唔同咗。我睇多呢一張你咧，呢張咧黑白朦朦地咁，但係咧即係嗰個俾你知道嗰個情況就係話，其實呢啲咧就係以前避風塘嗰啲船嚟嘅。咁喺天后誕嘅時候咧，佢個船頭咧其實搭咗個花牌嘅，就寫明係祝賀天后寶誕嘅。咁佢哋到時候咧嗰日咧就會洗架船去嗰個叫做呢個大廟啊，或者有幾間比較濃，仲有個赤灣天后廟喺深圳嘅，佢哋會洗架船過去嘅喎，去拜天后。咁你話而家我哋好似冇咗呢種規模喎，仲有少量，但係唔多冇以前咁虛冚啦。咁啱啱講咯，冇咗呢個群體咯。咁所以賀誕嗰個情況咧，其實真係因應住我哋個社會喺度改變緊嘅時候咧，其實賀誕嘅規模亦都實在係減少緊嘅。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即係要理解嘅一個情況啦。咁第一節咧，我哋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唔知嘅有冇嘢問咧？咁我想問下咧，以前嗰個賀誕嘅模式啦，咁佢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咧？會唔會有啲衝突咁樣咧？即係會唔會話一個廟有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群體係啦，有㗎，呢個情況有㗎。咁當然啦，一般嚟講拜神咧，就係頭先我哋講過，有啲神明有族群性嘅。譬如話，就算天后都好啦，廣東人拜福建人拜潮州人，佢係各有各自己嘅方法嘅。咁一般嚟講咧，都係溫柔嘅，因為畢竟咧都係神明生日，咁都要唔睇真面都要睇佛面。咁但係亦都實在會有嘅，譬如話舉例長洲嗰個太平清醮，其實佢係有幾個唔同嘅團體嘅，就單位嘅，譬如佢有北社有菜園唔同嘅社，咁就佢哋各自咧係包攬一飯咧，就去即係去表達我哋對神明嘅一個敬意都有嘅。咁而家嚟講咧，就當然係已經即係 run 咗100幾十年啦，大家都係好和平㗎啦咁。但係曾經以往咧，係確實係有一啲嘅賀誕咧，係因為族群嘅一啲習慣同埋咧即係覺得好似啲緊要嘅崗位就俾你哋某一啲嚟包攬咗，咁我哋好似冇份咁永遠我哋都冇機會去即係表達我哋嘅誠敬，咁咪有問題咯。咁所以咧就都有衝突過咁但係畢竟因為有神靈喺面前咧，咁相對呢啲事咧都係比較快平息，即係都冇話再去蔓延到好嚴重咁樣。咁我想問下，會唔會後期會有一啲例如天后誕咁樣啦？佢哋會唔會有分乜嘢咩地區嘅天后誕咧？就邊一啲籍貫嘅人士起嘅，邊某一啲咧呢個天后廟咧就係某一啲籍貫人士起嘅咁樣，即係會唔會咁樣分類咧？因為我哋普遍而家香港人唔知㗎嘛，即係我係廟外入去㗎啦。香港咧就比較特殊咁因為呢啲廟宇咧有幾種嘅，第一種咧就可能係家族起嘅。某一個家族，我哋個工作或者種種原因，我哋自己家族就起咗間天后廟，呢個係第一種。第二種咧就公眾性嘅，通常譬如深水埗嗰啲咧，就係佢街坊大家夾錢嘅。不過因為我哋喺海邊，所以我哋特別要拜天后。咁譬如公眾性嗰啲咧，咁嗰啲就本身係乜嘢族群都有嘅，乜嘢族群都有。另外仲有一啲咧，就係地區裏邊咧，佢哋譬如你去香港仔咧，好有趣嘅。香港仔其實好多間天后廟嘅，大街嗰間咧只係歷史上最大啫。其實咧喺山邊當時嗰啲木屋區咧，係有好多間細間拜天后。呢啲就係族群啦。即係話雖然嗰間你係廣東人拜嘅，雖然我哋都係但係感覺上咧，我哋都中意咧喺翻自己家鄉請天后嘅。
所以咧，我哋就請個天后像翻嚟咧，就喺我哋住嗰兩條街啊，我哋啲街坊主要就係呢兩條街嘅，就喺嗰度自己另外搭一個細間嘅。嗱，咁佢哋好多時咧，為咗避免紛爭咧，其實就係用咁嘅方法啊，你有你拜，又我有我拜啊，咁咧大家咧就唔好撈埋。咩解你用你嘅方法咧，我又覺得我哋嗰啲紙嗰啲金銀衣紙你又冇得賣，咁我有個心又唔舒服，咁不如自己分開啦。咁啊，但係香港係一個算係好融合嘅地方，相對嚟講係一個好，因為畢竟我哋個生活環境係咁啊，咁所以對神明拜個拜字都係咁。有冇啲乜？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非常之多謝我哋嘅客席講師鄧家就博士咧，為我哋詳盡去講解一下有關呢啲神誕嘅習俗咧，同我哋香港嘅民生嘅關係㗎。咁我哋今集到此為止，咁好多謝鄧家就博士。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大家記得 CLS 同埋撳嗰個叮叮鐘啦，下一集再見，拜拜。